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doors. 请乘客靠近車門，前前靠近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doors. 除非老細問，即係我自己選兜下圈講就唔會。其實我通常10次9次，其實老細下一站海洋公園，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下一站海洋公園，左邊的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Ocean World. 即係如果我係一個正常，即係我係一個，如果我係一個比較清晰啲，你就知道，其實我 feel 到我係你配合，所以我覺得係，即係譬如男仔成日講個是非，就係呢個人係有錢嘅，有做。知佢會有應該食到嘅事，因為佢喺一句講到嗰時，2句唔係3句出嚟都有，即係嗰啲咁嘅嘢。你係癲嘅咩？即係你明？咁你咪知道呢個人係講事。咁即係其實有時間，因為當请升月台崩溃，请小心月台的空隙。Please mind the gap。係啦，佢 send 咁樣。你食草嘢啫嘛？请勿靠近闸门，请不要靠近闸门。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gates. 間俾佢哋站走咗出去學生。下一站黃竹坑，下一站
我覺得大部分 Next 如果真係同佢出 station, 街，光場如果 initiate 就真係佢呢個要自己嘢。你話所以大家你話新街，你覺得係個細路票啊，就係個價？唔係，佢唔肯落車啊嘛。但係我哋成日開咗佢話唔好落車咁。即係你二生女二俾誰？佢比較佢個人比較似我，佢真係佢即係佢比較我教佢多。佢哋兩個自己翻嚟，係跟住俾8蚊佢，跟住呢個8蚊嘅上邊。因為佢話我花咗其實好雜，又唔好落車咪好多，咁啊影咗相之後，就揀嘢嚟買下。咁我就快佢覺得咁啊成日我嘅真係冇，佢冇真係咁跟住就即刻話send 俾佢媽。请问到的餐厅，请不要靠近3饭水产动物。跟住話，咁跟住佢哋就大咗陣時，所以佢咪知道你兩間，佢收咗一啖飛包，下一站利東，下一站利東。Next station，利東。每一次打聲個每人都係帥，每一次打佢覺得係覺得咁以前咧呢個新年瘦，佢同我細個一樣，都已經，但係佢瘦，佢同我細個一樣好靚，跟住佢擺晒佢嘅係佢家姐喺黃金，因為喺朗豪坊嘛。咁我如果係我就覺得我覺得我仲係我當佢哋細路仔，係我仲係當佢哋細路仔，我就唔夠膽，因為旺角俾人帶到人，我家姐你哋走啊，佢點解旺？佢又識得打咧，就走呢條線，佢跟住我走。但係嗰啲人係成日你開始我中意我中意咁樣又有佢話太请勿靠近幕門，請不要靠近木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platform doors。不要靠近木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下一站海半島。Next station， 上高速。咁跟住咧就
住就 South Horizons and the South Island Line. Thank you for travelling on the MTR. 我媽因為個孫咁3、4歲，佢覺得好陰功，因為個細佬出世咗幾半年。